早晨，我哋在崇拜中有歡樂，讓我哋同心呈獻盡心盡意盡性咁，我哋讚美我哋獨一嘅主，平靜風浪嘅神，救我哋出死入生嘅主，哈利路亞！我就能行在水面上宁静，在耶稣身上踏实，巨浪平息了宁静，在耶稣身上勇敢前往应许的方向，勇敢前往应许的方向，勇敢前往应许的方向。因為你先捨棄你自己，你流出嘅寶血救贖我哋，讓我哋今日可以靠住耶穌得救，讓我哋今日可以靠住耶穌佢寶貴嘅名，我哋喺教會入邊敬拜你，喺生活入邊經歷你，喺困難入邊定睛望住你，滿有能力嘅神，耶穌是主，耶穌是你我嘅主，讓我哋恭敬嘅帶住敬畏嘅心，存着感恩嘅心，唱咗以下嘅詩歌，讚美回應俾我嘅神。坐在寶座上，聖潔羔羊，我們夫婦敬拜你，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唯有你是全能真神。坐在寶座上，尊貴羔羊，我們
在宝座上神最羔羊，我们夫妇敬拜你，所赞权归荣耀权势都归给你，直到永远。万王之王，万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重。万王之王，万主之主，我们高举你生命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生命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生命直到永遠。萬王之王，萬主之主，唯有你配得敬拜和尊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我們高舉你生命直到永遠。我們高舉你生命直到永遠。昔在、永在、今在嘅主，我哋多謝讚美你，你配得我哋由心入邊恭敬嘅降服喺你面前。親愛耶穌，寶貴耶穌，多謝你嘅揀選，多謝你嘅呼召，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嘅救贖。因為你先愛我哋，因為你先愛我哋，願我哋藉着呢首詩歌，我哋一心嚟回應我哋嘅主，一生嚟跟隨我哋嘅主，成為我哋個禱告，成為我哋嘅宣告。哈利路亞。親愛的寶貴耶穌，你愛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愛你是我的喜樂。親愛的寶貴耶穌，你愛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愛你是我的喜樂。一生愛你，一生敬拜你，一生愛你，一生榮耀你，一生奉獻，一生不回頭，一生愛你，跟隨你，一生愛你，一生敬拜你，一生愛你，一生榮耀你，一生奉獻，
主啊，我哋讚美你，願我哋一生去愛你，一生去敬拜你。多謝天父，讓我咧有機會喺呢處同大家咧去分享神嘅話語。記得上次我嚟團浸嘅時候咧，就係高層教會嚟嘅，即係嗰陣時你哋喺樓上嘅嚇。咁啊，師母話好耐咯，咁我話真係好耐啦嚇。咁啊，知道咧你哋教會準備咧要建堂，咁但係呢喺我做呢一個浸聯會嘅副總幹事嘅時候咧，陳牧師已經同我講噶啦，仲將嗰笪地址俾我睇添，就喺呢度啦咁咁啊，但係直至今日咧，似乎咧仲未曾睇到有乜嘢嘅效果喎嚇。唔緊要，我哋人盡我哋嘅能力，盡我哋嘅本分，做足我哋要做嘅嘢，其他交俾上帝。佢有時候，佢有辦法喺適當嘅時候，上帝認為時候到啦，咁就會為我哋成就我哋向佢哋所祈求嘅。今日咧，我同大家嚟去思想咧一個嘅題目係生命更新我要用嘅經文亦都係頭先大家所讀嘅嗰節嘅聖經就係羅馬書嘅12章2節，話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上帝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我先咧問一個問題：乜嘢係信耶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信耶穌咁耐，好似似乎已經遺忘咗乜嘢係信耶穌咧？咁唔同人咧可能有唔同嘅答案。有啲人咧認為咧信耶穌係進教奉教，好似咧嗰啲人拜神咁，初一十五咁啊拜下咯咁樣，係嘛？咁係咪咧咁？你哋填寫呢一個嘅表格，香港人就最叻噶啦，乜都表格係嘛？咁啊填到宗教嗰欄嘅時候，你點寫啊？宗教填乜嘢啊？基督教係咪啊？絕大部分都係基督教啊，係嘛？我就唔填基督教嘅，我就係基督徒啫。因為我唔係教徒我哋唔係進教，信耶穌唔係進教信耶穌咧唔係奉教，唔係咧做一個教徒牧師講道你瞓晒喺度嘅，真係教徒啦或者咧呢一個嘅節日你嚟一嚟教會享受一下咧嗰個基督教節日嘅嗰個氣氛，嗰啲都係教徒。但係信耶穌唔係進教，我哋係相信一位、接受一位創天造地嘅神有人咧認為信耶穌係又唔係精神寄託嘅一種，同其他宗教都冇乜分別嘅啫好過呢即係百無聊賴啊嘛，心靈咧都有啲寄託係好嘅咁係咪咧？有人就話咧信耶穌係學做好人，信耶穌係咪學做好人啊？係我哋不斷都學做好人但係呢個唔係終極嘅目的啊嘛，係咪咁有人懷住唔同嘅目的嚟到教會嘅你懷住咩目的咧嚟到教會咧？唔知道我咧係曾經做過呢培正道浸信會主任牧師嘅。咁培正道浸信會咧就係黐住咧一間名校嘅，就培正中學。培正中學咧就一條龍嘅，幼稚園、小學同上中學。你入到幼稚園咧，80%咧你都可以上到中學噶啦。咁而培正中學咧入大學率就相當高嘅，咁所以咧就視為名校。咁啊每年咧呢一個嘅幼稚園呢一個嘅招生嘅時候咧，係報名人數係超過3000嘅。最高峰嘅嗰一年咧係6000幾人報名，但係收幾多人咧？收280人。所以咧嗰啲嘅學生咧係要即係嗰啲細路仔咧要過5關斬6將，一個人唔知要砌低幾多個人，然後先至可以入到嘅。咁喺我做呢個嘅培正浸會嘅時候，有啲人咧就嚟揾我牧師可唔可以同我個仔寫封牧師介紹信咁如果我寫封牧師介紹信咧，咁收生率即係收生嘅機會就會高一啲啊嘛咁於是乎咧。咁我問佢，我好似唔係好熟你喎。佢話係啊，我嚟過2次㗎啦咁。佢嚟教會聚會過2次，係懷著目的嚟嘅。咁係咪咁樣信耶穌咧？咁樣如果係咁諗嘅時候，係大錯特錯嘅信耶穌唔係咁樣嘅。信耶穌係乜嘢咧？
喺呢個約翰福音3章16節咧，已經係將呢個答案話俾我哋聽噶啦。大家都好熟係嘛？一齊讀係嘛？1、2、3。上帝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喺呢度已經係講咗俾我哋聽，信耶穌嗰個乜嘢係信耶穌啦，已經有答案。信耶穌係乜嘢呢？信耶穌係呢得救贖。信耶穌咧係要得救贖。聖經話俾我哋聽，叫相信嘅人係點樣啊？不至滅亡。原本我哋係死喺罪惡過犯嘅裏面嘅，我哋係等待緊呢，我哋同撒旦一齊滅亡、一齊沉淪嘅嗰一日。原來我哋係咁樣嘅日子啦。但因為呢，上帝愛我哋嘅緣故，將佢自己嘅獨生兒子都俾過我哋。耶穌佢都嚟到地上面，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面。佢喺十字架上面成就咗呢一個嘅救贖嘅大恩，叫一切相信耶穌嘅人，肯認自己係罪人嘅人，又願意呢接受耶穌做個人救主嘅嗰啲嘅人，點樣啊？不至滅亡，係從罪嘅裏面得着赦免，從撒旦手中得着釋放。呢一個係救贖。原本我哋冇得救噶啦，原本我哋係等死嘅嗰日啫，等沉淪嘅嗰日。但因為耶穌嘅緣故，我哋得救贖。信耶穌係要呢樣嘢啊！上帝差佢自己嘅兒子嚟到呢個世界上面，一早已經話俾我哋聽，要咁樣做。信耶穌呢係要得生命，得生命。呢一個嘅生命係乜嘢呢？呢一個一個永遠嘅生命，不至滅亡。唔單止係唔使死，仲要點啊？有生命。嗱，呢一個係最獨特，就係耶穌基督為我哋成就嘅呢個救贖嘅大功。今日我哋信耶穌，唔係奉教，唔係進教，我哋唔係要做基督教徒，我哋係要做耶穌嘅門徒。我哋呢信耶穌，唔係呢要為咗有精神寄託，以至呢我哋禮拜日都有地方去下啦咁我識多一班人啦。唔係，我哋信耶穌唔係咧淨係單學做好人。冇錯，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要點樣做一個呢上帝喜悅嘅人。唔單止係好人，要做上帝喜悅嘅人。信耶穌唔係咧，你懷住你自己個人嘅目的嚟求耶穌，咁樣就得恩典。我喺國內傳福音嘅時候咧，有好多人咧去叫人信耶穌咧，好簡單嘅啫。有病嘅，你信耶穌啦，信耶穌就得醫治噶啦。咁信咗耶穌唔好咁點算啊？係咪？如果佢病入膏肓嘅時候，咁點算咧？咁信耶穌係咪呢一啲嘢咧？信耶穌係我哋要乜嘢啊？得救贖，我哋係得生命，所以第日你傳福音係要話俾人聽呢個重點嚟嘅因為咁嘅緣故咧，我哋被救贖，我哋有咗生命，我哋就唔再屬於呢一個嘅世界，因為耶穌俾過我哋呢個生命係一個屬天嘅生命，係一個永恆嘅生命，唔屬於呢個世界，以至於咧我哋都唔再屬於呢個世界啦。我哋已經從罪惡當中被拯救出嚟，因此我哋嘅生命就唔屬於呢個世界。既然唔屬於呢個世界，我哋嘅身份係咪好特別啊？不過又好矛盾喎，我又唔屬於呢個世界，但係我又喺呢個世界裏面生活。於是乎呢，我哋喺生活嘅當中，如果我哋搞唔清楚一啲應該要搞嘅問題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喺一個好矛盾、好痛苦嘅當中啦。你有冇試過你同人傳福音，叫人信耶穌，佢唔係唔想信，不過有啲嘢佢唔肯放棄。佢知道信咗耶穌之後有啲嘢唔做得嘅，未信嘅人都知噶啦。於是佢話唔得字，唔信字，就係呢一個嘅門檻，佢過唔到呢個坑，佢過唔到，所以咧佢唔肯信。佢知道信耶穌係有啲唔同嘅。咁而我哋信耶穌嘅人更加要清晰，我哋已經唔屬於呢個世界噶啦，我哋係屬天嘅我哋有一個天國子民嘅身份嘅，係嘛？所以咧，保羅咧知道我哋既然係唔屬呢個嘅世界，但係又生存喺呢個世界嘅時候，佢就教我哋咧
唔好乜嘢咧？唔好效法呢一個世界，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其實我哋唔使效法，如果效法我哋要話學係咪啊？我學呢個世界，使乜學啫？我哋就喺呢個世界裏面生長噶嘛，喺呢個世界裏面成長噶嘛，係嘛？所有世界嘢我哋熟悉到不得了啦。我哋喺罪惡嘅裏面長大噶嘛，我哋使乜學啫？唔好效法係乜嘢咧？效法嘅意思咧，就唔好再同呢個世界咧一模一樣。英文聖經係用 conform 嚇，而 conform 嘅呢一個嘅字原來意思就係話咧，我哋唔好同呢個世界一致，唔好一模一樣。唔好為咗適應呢個世界，以至咧我哋仍然咧係保留住我哋世界嗰種嘅性情。唔好效法呢個世界，因為點解啊？因為我哋唔再屬於呢個世界，以至於我哋唔可以再一模一樣。聖經咧強調我哋咧唔好同呢個世界一模一樣，係因為乜嘢咧？係因為我哋已經有咗耶穌俾過我哋呢個生命，而呢個生命係唔屬於呢個世界，以至於我哋要從呢個世界分辨出嚟。我哋要從呢個世界分別出嚟，你要同今日你自己相處緊嘅人，甚至你嘅家人都要有分別。個分別唔係你翻到屋企話我哋分台食飯啊，我自己煮飯，你有你煮啦。唔係呢種嘅分別，唔係同你嘅朋友話我哋要分別，你有你嘅嘢，我有我嘅嘢，唔係呢種嘅分別，而係要讓人認得出你嗰個嘅生活形態，你個生命流露出嚟嘅嗰啲嘅行為，你嘅思想，你嘅言語都同佢哋唔同嘅。如果你嘅思想、你嘅言語、你嗰個嘅生活嘅嗰種嘅模式、心態同世界一樣，咁樣你就係效法呢個世界，你係 conform 喺呢個世界嗰一處。所以保羅就提醒：第一，你唔好再同呢個世界一模一樣啊！點解？因為你已經唔再屬於呢個世界。唔單止唔好效法，保羅更加係叫我哋點啊？心意更新變化，叫我哋咧心意更新而變化。唔效法係消極嘅一面，積極嘅係乜嘢？積極嘅重要咧係心意更新變化。因為信耶穌嘅緣故咧，耶穌基督已經咧係赦免咗我哋嘅罪，俾咗我哋一個永恆嘅新嘅生命。但係佢俾咗我哋有新嘅生命，但係我哋個舊嘅生命喺咪喺度啊？喺度啊，因為赦免咗我哋嘅罪啫嘛，算我哋為義啫嘛，我哋嗰啲嘅罪惡嘅記錄一筆勾銷啫。不過我哋仍然存住我哋舊人嗰個人性，而呢個人性，我哋個舊人嘅人性係充滿咗罪惡嘅因子噶嘛。所以咧，我哋成日都會犯罪，成日咧我哋嚟到神嘅面前咧，我哋要痛哭，我哋要求赦免，係咪？就因為我哋裏面嗰個舊人仍然喺度，所以保羅就話咁樣，我哋就要經歷一個咧生命嘅變化，要變化，我哋先至能夠讓呢個新嘅生命咧活出嚟。如果你唔經歷呢個變化，耶穌基督俾過你嘅呢個永恆嘅生命，永遠都冇辦法咧嚟去活出嚟㗎。所以當我哋打開聖經嚟睇嘅時候咧，保羅話要變化，變化英文聖經就係用 transform， 但係當我哋睇翻希臘文嘅時候咧 ，metaphorial 呢個字咧就係呢個嘅變化呢個字，而呢個字咧係今日我哋經常都識嘅，我哋知嘅就係蛻變啦，要蛻變 metamorphosis 呢個字就係蛻變。蛻變係乜嘢咧？蛻變呢個字就從希臘文嗰字譯過嚟嘅啫，攞過嚟用嘅，成為一個咧生物學上面嘅一個名詞，係講緊咧喺生物嘅生命週期嘅裏面，形態、結構同埋功能嘅嗰個徹底嘅嗰種嘅變化，就好似咧蝴蝶由呢一個毛蟲經過蛹變成一隻美麗蝴蝶呢一種嘅整個過程，就係咧呢個嘅蛻變啦。好似咧蝌蚪喺水嘅裏面經過咧佢嘅變化之後咧，就成為咗兩棲嘅嗰種嘅動物。呢種就係叫變化。上帝要我哋嘅生命係需要經歷過呢個變化。雖然我哋有新嘅生命喺度，我哋亦都有舊嘅生命喺度，兩者唔可以並存。我哋需要一個經歷嘅變化。大家知道呢個係咩啊？見過未啊？有人好驚㗎嗬！
見到咧即係毛管眼都棟篤企嘅嚇。呢度一條蟲，呢個係一條蟲，但係一條蟲如果佢經歷過生命嘅變化，就會變成乜嘢？一隻蝴蝶，呢個人人都知咯，人人都知，都會變成一隻蝴蝶。我咧好多年前咧，我喺屋企種咗一棵檸檬樹，一棵檸檬樹連埋個盤咧都有我咁高噶啦嚇，咁啊都有啲檸檬即係收成嘅。咁有一日我起身嘅時候，我又出去照常淋水嘅時候咧，發現我棵樹咧冇咗1/3嘅葉喎，1/3嘅葉喺一夜之間唔見咗喎。點解啊？原來我發現咧喺呢棵樹上面咧有5、6條咧好粗嘅蟲，大概我手指尾咁粗到啦，好粗嘅蟲，綠色嘅一條蟲。咁於是乎咧，我就知道咧呢啲係蝴蝶嘅蟲，亦都咧我知道一精係鳳蝶嘅蟲，一條鳳蝶嘅蟲。於是咧我就將佢咧拎起一條，其他啲我處理咗啦。如果唔係咧，第二日可能我成棵樹嘅葉都冇埋啦。咁我拎咗一條蟲，就擺咗喺一個咧透明嘅一個盒嘅裏面，摘咗咧呢一個嘅檸檬葉俾佢食，好似養蠶蟲咁養住佢。我睇下咧成個過程到底係點樣嘅。咁於是乎咧呢條蟲咧喺個盒嘅裏面就乖乖地咧食呢一個嘅葉啦。食葉之後咧冇幾耐，呢條蟲開始唔喐啊，話嗰度唔喐，而咧個體外咧個體型個外即係嗰條蟲嘅外表咧就開始咧有一啲嘅變化，慢慢嘅縮下咧，就最後咧就變成咗咧一個蛹，就黐住咗喺呢個楞住咗喺呢個葉上面。咁我又仍然咧由得佢留喺個盒度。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我發覺到呢個蛹開始有啲動靜啊！有一朝早咧就發現到佢呢個蛹嘅外殼又好似一個膜咁上下啦，咁就開始喺裏面喐下，就褪下就褪咗啲有顏色嘅嘢出嚟，一嚿咁塞咗出嚟，跟住越褪越多，褪到最後咧就隻腳褪埋出嚟啦。咁呢隻蝴蝶就經歷咗蛹嘅嗰個嘅過程之後咧，就慢慢變成咗一隻蝴蝶啦，真正變成咗一隻嘅蝴蝶。而呢一隻嘅蝴蝶仲未曾可以飛嘅，點解？因為佢啲翼咧仲係捲曲嘅，咁於是又經過一段時間，佢將啲翼慢慢伸下，又慢慢拍下，於是乎咧，佢又可以喺個盒裏面咧撞嚟撞去啦，撲嚟撲去啦。咁最後我放咗佢。嗱，我睇到有一條蟲經過蛹嗰種嘅變化之後，變成咗一隻美麗嘅蝴蝶。可以飛嘅蝴蝶，呢條蟲原本係喺呢一個嘅樹葉之間嚟爬嚟爬去，喺樹枝之間爬嚟爬去。但係當佢經歷過蛹嘅變化之後咧，就變成咗一隻美麗嘅蝴蝶，可以飛啦。係兩種完全嘅唔同嘅生活嘅形態。而呢一條蟲喺呢個嘅蛹嘅裏面，佢有咩變化咧？我哋唔知道嚇，但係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佢喺蛹嘅裏面一定經歷過一個好唔同嘅生命嘅嗰種嘅改變，呢個就係上帝創造嘅嗰種嘅奇妙。上帝要我哋神嘅兒女都係咁樣。我哋嘅生命如果唔經歷咧呢一個嘅嗰種嘅改變嘅時候咧，我哋永遠都係喺蟲嘅嗰種嘅階段。我哋係一條蟲嘅階段，一條蟲。如果唔經歷變化，佢就永遠都喺度爬，喺度食樹葉。但係佢經歷過蛹嘅變化之後，佢就唔再係爬，唔再食樹葉，佢係可以喺花間度飛舞，可以呢係吸啜呢一個嘅花蜜。呢個係兩種完全唔同嘅形態。上帝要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都係咁，佢俾個生命我哋要將我哋嘅生命變化成呢，讓新嘅生命出嚟。呢個新嘅生命呢，就係要經歷過呢一個嘅變化。我哋唔經歷過呢個蛹嘅變化嘅時候呢，我哋都冇法子將新嘅生命呢係活出嚟。一條蟲永遠都係呢一條蟲嚟嘅啫。佢點都係一條蟲噶啦，係嘛？如果呢條蟲佢話我幾大都唔肯經歷蛹嘅變化，喺蛹嘅裏面好辛苦嘅，我唔變，想做蝴蝶又咁點咧？插對翼咧，
咁佢係咪蝴蝶啊？佢永遠都唔係蝴蝶，佢都仲係一條蟲，不過係多咗對翼嘅蟲啫嘛。佢係扮蝴蝶，佢始終都唔係一條蝴蝶。我哋嘅生命都係一樣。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要讓基督俾過我哋嘅呢個新嘅生命活出嚟。我哋唔能夠呢係扮做基督徒嘅，扮做基督徒係唔得嘅。所以我哋需要嘅就係經歷過勇嘅嗰種嘅變化，讓我哋嘅新嘅生命可以呢活出嚟。我哋唔做一個扮嘅基督徒，我哋要做一個真真正正耶穌基督嘅門徒。而基督徒係要點呢？要將舊嘅生命，即係我哋嗰個舊嘅老我，完全嘅釘死喺十字架上面，讓呢個舊嘅老我死得呢徹徹底底，讓個舊嘅生命死去，新嘅生命就可以活出嚟。呢個就係我哋勇嘅變化啦。上帝嘅兒女要好似呢蝴蝶一樣，我哋先至可以呢有一個新嘅生命活出嚟。保羅就話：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面活着。如果你屋企人未信嘅，你試下今日同佢講啊！你今日翻去同佢講，現在活着嘅唔再係我啦，咁睇佢哋嘅反應係點樣？佢摸下你額頭，你咪發緊燒啊！明明成個洞喺度生勾勾，點解活着個唔係你啊？唔好嚇佢哋喎！但我哋明啊，係咪？我哋明啊！舊我死去啦嘛，基督嘅新嘅生命喺我哋裏面活出嚟，現在活着嘅再唔係舊嘅我啦，再唔係舊嘅我啦。我哋明嘅，但係上帝就要我哋做呢一樣嘢。今日我哋咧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好多時候咧都冇發展咧，係好似好開心、好平順嘅嚟去活出基督徒嘅樣式，經常都會犯罪嘅，係咪啊？嚇，點解啊？就因為我哋舊人死唔透啊！舊人嗰啲嘅舊人嘅行為，嗰啲罪惡嘅因子仍然留喺度，我哋除唔正，以至於咧佢喺我哋當中成日咧就係被撒旦引誘，我哋又犯罪又作惡，以至於我哋嘅新人活不出來。喺哥羅西書3章8節點樣話俾我哋聽咧？佢話：但現在你哋要棄絕這一切的事，以及惱恨、憤怒、惡毒、毀謗，並口中污穢的言語，不要彼此說謊，因為你們已經脫去舊人和舊人的行為，穿上了新人。這新人在知識上漸漸更新，正如做他主的形象。而喺以弗所書亦都講俾你聽，呢個新人係有真理嘅仁義同聖潔。呢一個就係新人。我哋要喺呢度呢，我哋發現有兩個嘅動詞。呢兩個動詞呢，一個係棄絕，一個係脫去。我哋要棄絕嘅係乜嘢？棄絕嗰啲嘅罪惡。呢個係舊人嘅行為，因為我哋舊人喺度，所以呢嗰啲嘅憤怒啊、惡毒啊、毀謗啊等等呢啲咁樣嘅事呢，都仍然繼續會發生，仍然繼續會做到出嚟。點解？因為咧舊人仲喺度，舊人死唔透，所以我哋要棄絕舊人嘅呢啲嘅行為嘅同時，我哋點樣啊？要將舊人脫去，脫去就係除去，好似除衫咁樣除咗去。因為如果我哋嘅舊人嘅行為唔棄絕，我哋嘅舊人唔好似衫咁樣完全嘅除咗佢嘅話，仍然係有機會點令到我哋繼續嘅犯罪。舊人嘅嗰啲嘅因子喺我哋裏面，又會繼續嘅嚟咧嚇，令到我哋咧陷喺罪惡嘅裏面。我哋要棄絕呢啲行為。你話唔係喎？我有好多嘢都冇做喎，我冇邪情私慾㗎，我好純正㗎，思想咧好純正㗎咁，但係可能有貪心喎，可能有講大話喎。呢一啲唔係法律裏面所定嘅罪，但係喺上帝嚟睇咧，都係呢有罪。你有冇憎過人啊？到而家你心裏面有冇憎一個人啊？唔想見佢㗎，呢啲係咪罪啊？呢啲都係罪嚟嘅喎。係咪嗱？甚至耶穌話咧，佢鬧人咧，拉加話人係魔利嘅，都難免地獄嘅火。你有冇咁鬧過人啊？你唔鬧人拉加魔利，因為你唔知拉加魔利係乜係嘛？
話人哋白痴，話人蠢豬、蠢材廢物。原來都係罪嚟㗎。我哋有冇啊？有啊！我哋成日都有㗎，經常都有，因為我哋喺裏面嗰個舊人成日喺度作怪㗎，係冇？所以咧，我哋要將舊人咧完全嘅脫去。有一個不變嘅真理，就係咧，我哋要將呢一個嘅舊人嘅嗰個嘅行為，呢啲咁樣嘅罪惡，要完全嘅嚟去絕，因為呢個就係舊人嘅本質。所以我哋要將佢咧，好似衫咁樣脫去呢一個嘅不變嘅真理。如果我哋唔先脫去舊人，我哋有冇法子穿上新人啊？我哋冇法子穿上新人，我哋唔可以脫一半舊人，着一半新人。咁呢個係咪新人啊？呢個新人都活不出來，新嘅生命都活不出來。所以我哋需要嘅就係完完全全嘅脫去，讓我哋嘅舊人與耶穌都同釘喺十字架上面，要死得徹徹底底，要死得呢一個嘅透透徹徹啊！我經常咧喺呢個嘅浸禮嘅時候，浸禮之前咧我又會同弟兄姊妹咧，即係都半講笑半教導咁。嗱，今次咧你嘅浸禮係與耶穌都同死同埋葬，然後同復活啊嘛，係嘛？呢個係我哋浸禮嘅意義啊嘛。咁我話你要死，你要死得靚仔啲喎，死得透啲喎，死得絕啲喎。你死唔晒咧，第日就好麻煩噶咯喎。咁啊，弟兄姊妹知我講乜？我哋要死嘅就係我哋嘅舊人，呢個老我要完全嘅死去，先至可以咧讓新嘅人活出嚟。我呢個舊人唔完全脫去，你個新人唔可以穿在身上。你唔可以將個新人嚟去冚住個舊人件舊衫喺裏面，又着件新衫，唔可以。聖經話俾我聽，要脫去先至可以穿上，係一個嘅必定嘅程序，冇得調轉嘅。如果你嘅舊人唔脫去，你嘅新人穿不上，於是你嘅新嘅生命就唔可以活出嚟。舊人係充滿罪惡嘅本質，新人係有真理、仁義同聖潔，兩者冇得摻和嘅，唔可以共存嘅。弟兄姊妹，我哋要思想一下，我哋今日有冇擺脫到我哋嘅舊人呢？咁樣呢一隻係雞仔，年紀大嘅就見過呢啲雞仔喺蛋度走出嚟哦。今日就年輕嘅就少啲噶啦。我問過一個幼稚園生，雞係點㗎？咁佢指喺碟上面嗰隻。因為有毛嘅雞佢都未見過啦，唔好講係雞仔孵雞仔啦。我哋知雞仔係由雞蛋孵出嚟嘅，雞仔由雞蛋出嚟嘅時候咧，係要好努力嘅，佢撐開嗰個殼㗎，係咪啊？如果咧你係孵雞仔嘅嗰個人，你會見到佢咁努力嘅時候，可能你會幫手同佢撩開啲蛋殼，等佢撐得冇咁辛苦，係咪啊？呢個就係道理之一啦。雞仔要好努力嘅嚟去衝破咗佢個殼，然後佢先至佢嘅新嘅生命，呢個新嘅生命先至可以咧成長成活。而今日我哋嗰個舊人，我哋嗰個老我都好似隻蛋殼咁箍住咗我哋㗎，係包住咗我哋。我哋需要嘅係點啊？好似小雞咁樣，係努力嘅將呢個捆綁住我哋呢個老我呢個舊人嘅殼，要完全嘅嚟去破碎。耶穌基督嘅新嘅生命咧，先至可以咧係活到出嚟。耶穌基督俾我哋嘅生命係需要活噶嘛，但係我哋困喺舊人嘅裏面，冇法子活得出。縱然咧，你話聖靈掌管我哋啦咁，但你個舊人都仍然尊大，聖靈點樣掌管啊？係嘛？所以咧，呢個係聖經教導我哋需要咧，係經歷一個咁嘅過程。弟兄姊妹，你覺唔覺得咧？你仍然係俾舊人嗰個殼咧嚟去包住咧？如果有嘅話，你要努力嘅嚟去衝破。衝破嘅就係你需要脫去舊人，棄絕舊人嘅嗰啲行為，讓新人活出嚟，以至於你嗰個嘅生命係經歷過呢個改變。嗱，呢個改變唔係容易㗎。可能係都幾辛苦㗎，你需要努力嘅，你需要落功夫，求神加你力量。喺英文裏面咧有一個字咧係大家都好熟嘅呢個字 life 可以解作做乜嘢？生命，亦都可以解作做
生活，係好有意義嘅。一個字兩個解釋，但呢兩個解釋係唔能夠分得開㗎。點解啊？因為生命就支配咗生活。你係乜嘢嘅生命，你就會有乜嘢生活嘅方式。你點樣嘅生命，你就有點樣嘅生活嘅形態。呢個就係英文字呢個字咧，我覺得最有意思嘅呢個字。而耶穌都俾我哋一個新嘅生命，就即係要我哋有咩啊？要有一個新嘅生活方式，係咪？係啦，大家去動物園睇動物，香港都冇乜大嘅動物園啦，不過都有少許㗎，係咪？啊，咁至於動物，我哋都可能知㗎啦。飛禽走獸，水裡面嘅嗰啲嘅魚類，佢哋各有唔同嘅生活形態，佢生命嘅本質，以至於佢有各個類型唔同生活嘅形態，係咪？係撈唔撈得埋啊？唔撈得埋。呢度有冇人養魚㗎？屋企有養魚㗎？有嗬？係咪所有魚都可以擺埋一齊養㗎？唔得㗎！你同一種即係生命本質，同一種嘅生活模式，嗰啲嘅魚你先要放埋一齊嘅啫。如果唔係嘅話，有啲魚係專食魚嘅，咁你擺條專食魚嘅魚放喺個魚缸嘅裏面，到最後就淨得翻嗰條專食魚嘅魚嘅啫，因為冚唪唥俾佢食晒啦，係咪？每一種嘅生物，無論係飛禽走獸、昆蟲，包括人類，因為個生命本質唔同，以至於我哋嘅生活方式、生活形態、食物樣樣都唔同，就因為我哋嘅生命控制咗我哋嘅生活。一隻豬、一隻羊，肉就食得多啦嚇。豬同羊基本上面係兩種唔同嘅生命嘅本質。你唔可以將隻羊養埋喺豬欄嘅裏面嘅，到最後隻羊一定俾佢屈死噶啦，係嘛？豬同羊佢個生活模式、食嘅食物完全都唔係兩樣嘢，完全唔撈得埋。點解？係因為生命本質嘅唔同。但係如果將一隻羊嘅生命換咗做一隻豬嘅生命，或者將一隻豬嘅生命換咗做羊嘅生命，你就會發覺到另外一種嘅矛盾出現啦。一隻羊嘅物體就累咗喺個泥凼度，一隻豬嘅物體就走去食草，因為個生命唔同咗。生命係乜嘢，就活出乜嘢嘅生活。今日我哋要讓我哋嘅新嘅生命活出嚟，唔單止係讓佢活出嚟，而係活出嚟嘅時候係俾人睇到嘅。係人哋見到，人哋感受到，從乜嘢咧？從我哋嗰個生活形態。我哋嘅生活形態包括咗乜嘢咧？包括咗我哋嘅思想咧，我哋嘅行為啦，我哋嘅言語啦，我哋嘅態度啦，甚至到我哋生活嘅嗰個模式係特別嘅，係同世人唔同嘅，同呢個世界唔同嘅，係有分別嘅，係屬於耶穌基督嘅。當咧一個愛主嘅生命經歷過改變嘅基督徒，佢哋去諗嘢嘅時候，佢嗰個思維係以乜嘢為本啊？以神為本，以聖經為本，係咪？聖經教我乜嘢？聖經咁講嘅喎。但係如果一個冇一個生命未經歷過改變嘅人，或者個未信嘅人，佢嗰個思想形態係點啊？佢思維嘅模式係點啊？而家點咪點咯，而家啲人係點咪點咯，呢個世界點咪點咯，就同呢個世界一致一模一樣。基督徒唔係呢樣嘢，上帝要我哋嘅就係咁樣要有分別，但係唔係你夾硬分別，而係從我哋嘅生活嘅裏面好自然地流露。呢個自然地流露就係你需要由新嘅生命喺你裏面成長成活，以至於透過你嘅生活咧係活出嚟。基督徒嘅生命係要透過我哋嘅生活咧，係活出嚟、散發出嚟。如果你冇法子散發嘅話咧，你就冇法子活出基督嘅樣式。基督徒有基督徒生活嘅樣式，應唔應份？應份。所以咧，我哋需要嘅就係諗諗。不過好多時候就係因為咧，我哋裏面仍然咧係有啲嗰個老我仲未曾清晒啊，清感啲、清淨啲，以至於咧，就係留低咧一啲嘅因子喺裏面，留低咗一啲咧，讓撒旦嚟去咧
可以控制嘅我哋嘅嗰啲嘅破口。只要撒旦略施小計，於是我哋咧就會跌翻去佢個網絡嘅裏面。你信耶穌，邊個最唔甘心？魔鬼最唔甘心。你仲要活出基督嘅樣式喎，話魔鬼就更加唔高興。佢想點啊？拉你翻轉頭咯。原本你又係屬於佢噶嘛？耶穌基督用寶血將我哋買贖過嚟啊嘛。佢好想將你拉到過嚟噶，拉翻去佢身邊噶。於是佢唯有揾你嘅弱點啦。你嘅弱點就喺你嘅舊人嘅裏面，所以你需要嘅脫去舊人，穿上新人，你先至可以呢讓新生命活出嚟，你先至可以有呢新嘅生活嘅模式，係基督樣式嘅嗰種生活嘅模式。如果唔係嘅話呢，你就好快脆慢慢嘅又被呢一個嘅世界呢嚟去同化啦。我哋知道呢，一條蟲佢呢可經歷過變化之後呢，就可以成為蝴蝶。但係你要做一條蟲咧，還係做一隻美麗嘅蝴蝶咧？決定喺邊個度？喺你自己嗰度。我哋一齊祈禱。親愛的天父，我哋多謝你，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你拯救我哋。唔單止拯救我哋，又讓我哋呢係從你嗰處得着一個永遠嘅新嘅生命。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真係能夠完全嘅脫去舊人同埋舊人嘅行為，以致讓你俾過我哋嘅新嘅生命，可以無障礙地活出嚟，喺我哋嘅生活嘅裏面去表現出嚟，讓人睇見我哋生活嘅模式，知道我哋同呢個世界有分別，知道我哋係屬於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聖名，阿門。